呢個 clip video 咧係舊年嘅，我哋係出緬甸，都係啦朗府。而家咧呢間酒店咧係16,000蚊，一晚咧有放3個人咯，有大床有細床，廁所咧都幾大，酒店都幾乾淨咯。係嗰度附咧酒店都多啊。今次我哋係啦朗府係出緬甸。價錢咧都係貴咗少少咯，係啊。跟住咧係呢個係買零食公仔麵啦，自己買啦嘛，係準備晒啦汽水啊呢啲啊，啤酒咧飲酒咧自己買啊，邊個飲乜嘢自己買。依家係 immigration 係啦朗府準備係出啦朗依家係要料咧準備係落船嘅，一齊幫手。呢啲佢哋都幫我哋噶拎埋，全部準備。我哋係船咧係 North Star， 泰國都幾出名噶啦，呢度好出名噶啦，係啊，船最大噶啦，價錢都貴咗少少啫嘛。而家咧係出到係緬甸啊，坐船差唔多係兩個節啦，到係緬甸係入關咯。而家搞掂啦，喺船入面等，船都開啦。我哋就準備嘢傾偈吹水。得閒就玩啤牌，係咁咯，係啊，得閒咧都係搞掂自己係乾咯，綁腳，係前面頭咧有係4個床噶，係而家咧師傅係煮飯，係準備係晚飯啦，係而家係晚飯咯，準備都幾好食啊，中意食乜嘢要求同佢哋講。食完就瞓覺，而家都係7:41，都再瞓，定我瞓咁做啊？跟住咧一陣間到咧，我都係釣魚噶啦，一個地方係而家留地方釣魚咧，我玩俾 casting 先啦。跟住咧係唔啱手咯，我先換咯。跟住咧我先換係 spinning 咯。而家我用咖喱咧係170g係 black 噶。係即刻錄即刻食噶咯，都係唔使諗啦，係通常係 GT 啊，呢度係都幾大啊 GT 喺呢度，最少係20kg 啊 kg 啊，最少啊有40、50、60大把，係啊，二晚都係好多魚釣，有係 dog tooth 啦狗牙，係啊都好多，但係小心中鯊魚咯。都係麻煩，好攰啊嘛，中鯊魚。而家我係一個人係船頭咯，佢哋係船尾，係呢個係2個鐘，差唔多係500kg啊魚啊，2個鐘。跟住咧係佢哋幫我哋執埋喺冰箱啊，係啊，都幾好玩啊，下次有機會一齊咯。跟住咧係朝頭早咧都係食白粥咯，佢哋煮俾我食肉碎烚熟蛋，係白粥，呢個係早餐啊，係啊，好似係一陣間咧釣係黑斑水深啲係320米。係佢哋要下班，呢個係船長咧幫我哋綁腳，一定係識綁啦嘛。跟住咧係點綁咯，釣下班啊，係啊。呢啲釣下班用電搞咯，我都係唔中意玩咯，我睇佢哋釣咯，係咁咯。點樣啲魚咧都係分埋平啦嘛，一齊抽獎咯。係呢個好多謝噶啦。黑斑真係好好食，邊個未食過咧？一定試下，下次有機會啊！好好食，出邊都冇得賣噶，係啊，所以咁深啊，係啊，全部用電搞噶，用一邊咧用三角最多噶啦，最好4個都得嘅，一齊玩噶嘛。你落晒咧，真係打亂結噶，係。另外，我唔係幾中意玩電搞，唔知點解。
呢度都幾隻啦，今次釣唔到啊，釣得係6、7隻啫嘛，係啊。跟住咧，依家都係食係午餐，湯粉麵、泰式肉碎、ต้มยำ，係啊，再釣魚，係啊，呢個就釣緊蝦班咯，最深啊，320 米。啊，呢啲好似鯊魚啊，我記得啊，應該係唔係喎？呢個魚咧唔好啊，唔食得啊！如果釣呢個魚咧3、4隻一齊咧，全場都即刻搬走噶啦，全部海都係呢個魚噶啦。佢呢個魚同蝦班一齊啊，係咁樣啊。而家仲好多隻咧走噶啦，係啊，釣完都防佢咯，好難死啊呢個魚，點樣都唔死啊！今次我哋係試晚5日試晚，係啊！我哋要浸底咧，用係煙仔係魚啊，浸底嘅。係啊！我哋全正幫嗰啲買係10K 啦嘛，10 kilo 啊！而家係食晚飯啦，係啊！我哋係買咗10 kilo 都唔夠用啊！嗰時咧都係用多出舊牙咧，係隻一片一片咧係釣魚啊！最好食咧，最好味咧，釣好多魚咧都係要係煙仔嘅係肉咧，佢好多血噶嘛。而家都冇啦，係啊！而家冇咧，用 dog tooth 咯，用 dog tooth 切一份釣咯，係啊！買得少啊，未諗到啊嘛，係用而家呢度係 top water 啦，呢個水咧係20 米水啊，大波啊 top water 啊 pencil 啊 OK 啊，有得小心喎，睇風寒啊，小心自己人啊，打呢啲啊好危險啊，係啊，今次咧我都玩少少啊。我冇玩咁多，好攰啊！呢個 dog tooth 咧應該係60 up 咯，60 kilo up 咯 dog tooth，好多 dog tooth 啊，係，緬甸咧打 tuna 咧係少，係啊，泰國嘅多啲，但係緬甸好多種魚啊嘛，係，好多要釣。呢個係釣鯊魚啊，好似阿叔啊，哇！真係佢犀利啊，釣呢3隻鯊魚，好攰啊，係咁咯。而家用 dog tooth 肉咧，魚咧食得少啲啊，冇咩嘢血啊嘛，冇咩嘢腥味，唔係幾好，你冇得揀得用咯。而家就係我哋係清係曬魚啦，沖鹽水、海水咯。擺冰箱，我哋有2個冰箱咯，一個冰箱擺ได้係1噸咯，2個冰箱擺2噸魚咯。今次我釣ทั่咧差唔多2噸咯，差唔多啊，係差唔多滿晒啊，係啊，呢又係鯊魚啊咁樣啊，呢啲咧緬甸唔可以釣係鯊魚啊，釣到咧冇問題，釣完咧即刻防佢啊嘛。而家喺入船入面咧要罰錢20萬。船入面咧有佢哋嘅人㗎，有緬甸嘅人啊，警察1個人喺房入面啊嘛。而家係在食飯咯，係啊，呢叫美國炒飯泰式咯，有白飯炒番茄，再係煎蛋腸仔，呢個係船長嘅房咯。前面會打卜啊，打卜 top water， 係啊。唉，今次啊，午餐全部食嘢。今次我都係拍片得少啊，好攰啊，有暈地船添，係啊，都好少啊拍片啊，唔知拍乜嘢先。係啊，而家都係又翻轉頭係釣蝦班啦喎，佢釣得太少啦，佢想釣多啲啦嘛。但係問題咧係肉全部 dog tooth 啊嘛，唔係幾好咯。而家有煙仔嘅肉咧 perfect 好好啊！而家用 dog tooth 咧冇咁開口咯，用 dog tooth 個肉片
唔係幾好，冇得揀呢，都係咁啦。係啊，希望咧釣多啲蝦班啊，全部都鍾意食。用電搞㗎，全部。而家用積咧都可以，以前咧得，而家咧唔少㗎啦。以前好多蝦班啊，點樣落都係中啦嘛。300幾米係嘛，300斤400斤積咧，你唔中咧，哇真係攰啊嘛。你落一次希望中咯。船長佢幫我哋睇啊，而家下邊好多咧，佢就放呢個係我啦，都係中，都唔係班啦，我打 top water 啦，係咁咯。呢個 GT 㗎，都係 GT。因為我哋法列拿對面係緬甸，我哋係入緬甸海關線，係登記話齊人啦，出14入14個人係咁咯，登記。入完咧就係瞓自己睇過，呢個係緬甸人㗎，係我哋個船，係緬甸係警察。呢個魚全部係擺一齊現場，跟住咧係擺一份係抽獎，係啊，釣唔釣唔緊要，全部抽平㗎，睇啦，你係抽獎係邊份咯。咁緬甸真係好多種魚釣啊，係。我哋而家都係有寄賣喎，有啲好似我朋友咧都係寄份香港都有喎。以前係，而家咧都有，唔知點用啊。好似係批飯香港啊，有㗎。而家我批飯係OK 咯 ，Bangkok 咯。一箱好似係1500匹咯，寄埋係到喺 Bangkok 啊，係即刻到喎，人未到，魚到咯喎，好快啊！呢個魚我都送俾人啦，我都食唔晒，係啊，呢度係我個份咯，我有2箱、3箱咯，係啊。咁差唔多啦，呢個下次有機會咧一齊玩咯，出緬甸真係好玩啲，係啊，跟人哋團都得嘅，唔係一定係齊晒爆船㗎，跟人哋團咧都好玩㗎，係啊，呢個係分魚，人哋咧抽唔到蝦班。請食啊嘛，分俾佢條少咯，係啊，請食啊，人哋中咗抽獎到咧都分俾人哋咯，請食都俾佢咯，係咁咯，係啊，而家咧呢個場拉死啦，全部一齊呢個釣魚全部 GT 咁咯，好啦，拜拜，下次再有機會一齊啦，拜拜。